叱咤樂壇 Chantel 姚焯菲，熱鬧樂壇。12:38開始今日姚焯菲嘅訪問，歡迎晒。Hello 家姐 Hello Wendy。 Hello。喺網上面咧，小飛象已經不斷派心心啦，同埋話等咗呢個訪問好耐啦。咁的確係嘅，因為之前佢又要翻學啦。我以前呢，或者前2年呢，都會咁樣形容呢一位女歌手就係佢係兼職嘅，因為佢讀緊書咁樣。但係而家我終於可以話佢全職。暫時係都係暫時，都要戴翻個頭盔，係暫時。係話說其實你中學已經畢業噶咯喎。係啊，就舊年12月就啱啱喺紐西蘭度畢咗業，咁所以今次就翻嚟香港9月就專心咁嘅工作咯，可以。係咁，呢9月就要進入大學啦。嗯。咁所以呢9個月咧，你可以密集式地見佢。小飛象咧，可能就唔使話，我等咗呢個訪問好耐啦，咁樣唔使等佢飛翻嚟。佢根本呢9個月都會喺香港全職做歌手。冇錯。係感覺如何啊？全職做歌手。其實係非常之忙碌嘅，因為其實好多嘢需要處理啦。除咗出歌之外，又要拍劇啦，同埋嚟緊有個 musical 都要準備。咁所以你覺得好似放假咁樣，但係其實唔係。反而仲忙一番咯。係啊，每一日都要工作，咁但係都要抽空陪下屋企人，陪下朋友咁樣，所以都幾充實嘅，我覺得。係啊。咁學業係暫時就唔理住噶啦。學業其實我都好耐冇掂啦。唔係都暑假啦，話晒。係啊，暑假9個月暑假我已經拋開晒我嘅知識啦。係啦，咁係啊。但係使唔使準備大學嗰啲嘢㗎？準備大學嘅，我覺得暫時就未需要，即係如果要溫書嗰啲就未需要嘅，咁但係 application 即係要報名嗰啲都要準備，都要開始㗎啦。嗰啲相對拍嘅應該係小事嚟嘅，係相對係嘛？好即係忙咗好多啦咁。之前咧你係 part time 嘅時候咧，公司就好好嘅，安排晒，知道你譬如2個月嘅復活節假或者1個禮拜嘅假，就會安排你翻嚟香港咧就出席呢個活動嗰個活動，就錄3首歌。我哋都聽過呢啲嘅，即係公司係好好規劃，因為佢只係得嗰個 vacation 啊嘛，時間有限啊。係啦，但其實嗰陣時都叫密集，只不過係可能2個月啦，或者係有限度嘅密集。咁可唔可以公開下你而家嘅 schedule 係點樣嘅咧？哇！而家個 schedule 就係其實都好複雜，因為每個禮拜都唔一樣嘅。咁但係多數嚟講咧，佔比較大部分嘅咧就係拍劇啦。咁同埋而家都開始緊舞台劇啦。咁但係錄歌啊嗰啲就可能係比較少數嘅，就唔需要每一日去做嘅。但係如果收到 demo 或者開始知道要錄音嘅時候，可能都係1個禮拜1-2次咁樣。即係如果 session 多嘅話，咁但係好似 New Fantasy 咁樣，之前早排就要密集式排舞咯。咁所以你會知道我嘅 schedule 係好多嘢，根本係每一個禮拜都唔一樣咁樣咯。係，仲要係好長啊，9個月都係咁樣啊。既然又翻咗嚟香港啦，或者多咗時間啦，真係呢9個月全職做歌手。咁喺創作嘅時候，或者喺做歌嘅時候，會唔會參與多咗啊？其實會㗎，因為我之前都要顧即係可能溫書啊，或者要讀書嘅嘢咧，就會少咗時間去諗呢啲嘢，咁都係交俾公司啊，係啦。咁但係我公司係咁樣噶嘛，應該你下一次放假咧3個禮拜咧，我已經準備咗3首歌俾你，快中慢3首，搞掂晒啦。但係而家唔係啦，翻嚟一齊傾，翻嚟係啊，我就要負翻呢個責任，咁就一齊去傾究竟歌上面要搞啲咩內容啊，或者 demo。咁同埋我翻嚟嘅時候咧，所以就去咗 Gareth， 即係今次 New Fantasy 嘅監製嗰度。陳夏威係啦，陳夏威去傾究竟我想要唱啲咩歌啊？咁佢就有時間俾我聽埋個 demo 咁樣咯。其實會唔會唔慣嘅咧？即係本來就係公司安排晒所有嘢嚟俾你，但係現在唔係喎，即係由0開始揀咩監製啦，或者傾啲咩啦，係咪要唱一個成熟啲嘅 Chantel 咧？咁有冇嘢唔慣啊？我又唔覺得唔慣，因為我其實好想咁樣嘅，即係自己要參與多啲。我覺得呢個係即係歌手某一個責任咁樣啦，咁所以自己有得參與係好開心嘅。反而之前呢，可能會覺得唉，對唔住佢哋又要辛苦啲，即係幫我去搞掂所有嘢。但係而家可以自己搞掂，自己即係同公司去傾，主動傾咁樣，我覺得係仲好咯。即係反而興奮。反而興奮啊，係啊。咁呢首呢，我哋集中喺今次我哋嘅派台呢，就叫做 New Fantasy， 係翻到嚟香港即係12月1月嗰陣時先至去諗啊，見咗 Gareth 先至再去度啊，定係
我喺嗰邊，或者我其實呢2年已經袋住咗呢一個聽定咗啲嘢，有啲人好想做，不如今年做咗佢啦。其實係上年應該係7月嗰啲時間啦，咁就同 Gareth。即係我上咗去 studio 嗰度，純粹係傾下偈咁樣。佢問你幾時翻嚟咁樣，我哋可以即係諗下下一首歌做乜嘢。跟住就上咗去，純粹係傾下偈，傾下閒偈冇乜嘢。跟住佢內容係關於啲咩㗎？內容係都關於讀書嘅，因為佢之前都喺加拿大。咁都喺外國讀書，咁所以就傾下關於讀書嘅嘢啦。跟住無啦啦佢就問我，咁你近排聽咗啲咩歌啊？咁樣咁就開始講歌嘅嘢啦。咁我又同佢分享幾首我中意聽嘅歌。跟住佢就話：咁我個 demo 嗰個 list 入邊有一首我覺得幾啱你喎，就係 New Fantasy 呢首。咁你同佢分享你嘅 song list 咧係咩類型嘅嘢多，或者係韓國嘢定係點啊？歐美嘢比較多嘅，咁所以都似翻呢首 New Fantasy 咯。咁我記得其中一首俾佢嘅應該係 RAYE，其中一首咁就係 Oscar Winning Tears 應該係。咁仲有好多其他嘅，即係 Dua Lipa 咁樣。咁呢首歌其實都好 Dua Lipa，咁所以都好開心，即係可以唱到啲歐美嘅歌咯，都係一個新嘅嘗試，因為之前都未試過。所以其實係7月嘅時候。大家交換咗喜歡嘅東西，跟住咧你就翻過去讀埋最後嗰個學期啦。係，直至今次再翻嚟，原來已經有好幾首啊，可能係啊。咁就同 Gareth 同埋填詞人殷敏賢都有傾過大概歌詞嘅方向，跟住就揀咗呢個 New Fantasy 嘅主題。歌詞方向又點樣啊？歌詞其實今次好似成熟咗好多喎，你係啊，即係之前同這個姿態咧差唔多，但係其實都有分別嘅，即係本身都係想行一個長大嘅一個 concept 咁樣，咁但係又唔想太過妹妹，就想成熟翻少少，所以歌詞啊同埋唱腔方面，我哋都想即係再大個啲咯，比這個姿態。喂，其實呢個諗法係點樣得嚟啊？我唔想再咁妹妹啦。通常係咁嘅，細個嘅時候就會想變大人，大人嘅時候想變翻細個。其實我而家已經想變翻細個。咁快，即係你仲好細個。唔係佢預告咧，下一首咧又係卡哇伊咁樣，好甜啊！預告定啊，我夠啦，兩首成熟就已經 OK 啦咁。唔係啊，唔知點解去到18歲咧，又想細個翻咁樣。係啊，但係我覺得今次呢首歌點解想成熟咧？係因為之前嗰個當係18歲之前嘅我咧，係需要一個改變嘅。咁就喺呢首歌嗰度立咗一個改變，就係長大嘅一個成熟嘅一個改變。或者我已經成年啦。係啦，我已經成年啦，呢個感覺咯。成人禮嚟嘅，咁但係成年之後咧，你 feel 到咧佢做完啦，應該係有啲諗法，跟住咧就同 Gareth 講，下一首不如細翻個咯。即係咧呢個儀式感已經做咗啦，試咗啦。係啦，我已經話俾大家聽，我大個咗啦，所以唔該，我想做翻細。喂，但係喺心底咧，唔好計做歌啦。你係想做細路啊，定係我變大人？其中一個好處就係我可以話事啊嘛。你細個嘅時候咩都要問爹哋媽咪，或者攞 approval。你心底係想點？我其實覺得做一個大人係好啲嘅，係因為都可以有自己嘅話事權，同埋思想係會即係成熟啲咁樣，我覺得係比較好啲。但係我覺得都要有童真咯。我覺得我唔係想即係變翻個妹妹，但係我覺得要 keep 住嘅自己嘅童真。初心小島真係。係啊，係咪？又踢翻轉頭可以。啲歌係互相 echo 對方嘅。係啦，係。哦，咁你自己提自己咪得咯。係啊，會啊。OK，咁呢一個咧就係佢真係變大人啦，就係頭先講我可以話事啊嘛。今次真係翻到嚟，亦都唱一個成熟嘅，亦都係自己成年，亦都好多參與嘅。咁分享俾大家聽啊！你參與咗咩部分呢？或者你同陳夏威今次真正又再進入錄音室嘅時候又點樣呢？其實每一次錄音呢，我都 feel 到自己有長大嘅。咁每一次入去嘅時候，我都會加少少自己嘅意見啊，或者自己去諗每一粒字應該要點樣唱。即係可能之前過往都係唱歌老師幫我去設計每一粒字點樣唱，監製同我講要點樣唱，咁但係根本就冇自己好大嘅 input， 可能係歌詞上面，同埋你嗰陣時都冇時間。係啊，冇時間，係啊，咁所以今次錄呢首歌呢，除咗自己喺屋企練或者唱歌老師嗰度幫我去練之外呢，自己喺錄音室嘅時候都要即係會同監製問究竟我呢粒字咁樣唱好唔好呢？或者不如我哋試下咁樣，即係自己去
take part 同埋主導翻件事，就唔好即係推晒俾人做。咁我覺得呢個係自己長大咗嘅地方咯。咁係咪所需嘅時間就耐咗咧？其實又反而唔係喎，因為自己喺屋企都已經 prep 咗，係啊練咗好耐，同埋Gareth 都同我嗰個 taste 差唔多，即係去聽嗰啲歐美嘅音樂。咁我自己都係聽好多歐美，所以就唱嘅時候都係跟翻嗰個 style 嗰個唱腔去唱。好似真正揾到自己條路咁嚟㗎。暫時同今個假期一樣，暫時嘅啫。暫時係其實我自己都 explore 緊，係咯唔同嘅方向，咁睇下大家中意我係啲咩嘅唱腔。反而我好好奇咧，你平時翻屋企練習攞咗 demo 聽住嘅時候咧，練每粒字嗰個玩法啦，定係練嘅唱腔啦，係練啲咩先？我覺得係 dynamic 咯，因為其實第一次錄音咧同 Gareth 係試音嘅啫。咁我哋試音嘅時候，佢都會錄咗一個 rough 嘅我自己唱嘅 demo 俾我啦。咁我聽翻呢係個 dynamic 係好平啊，即係所有都係嗌出嚟咁樣。咁我又覺得唔係咁好聽。咁所以翻去其實係論每一個字嗰個 micro dynamic 係點樣，有啲咩輕重，即係就算一首快歌都可以有輕重嘅。咁就自己去設計呢樣嘢咯。今日咧同佢做訪問咧，好似佢真係唔同咗，係咩？大個咗，同埋講嘢好有條理啦，好清晰啦。其中一樣嘢，除咗你真係成熟咗之外咧，就係因為你真係參與到多咗，你好知道成件事嘅來龍去脈啦，連聽 demo 啊，甚至係分享自己中意啲乜嘢俾 Gareth， 其實都係 from 你自己，唔係就咁公司安排晒俾你啊。係啊，係啊。咁呢個 topic 咧，譬如同殷敏賢，你又有冇溝通，定係淨係同監製講我想成熟啫，我淨係呢一首歌，即係喺歌詞方面或者題材方面，你嘅 direction 係咩嘅？有啊，其實我哋係有公司嘅 A&R 啦。Jackie 啦，跟住有Gareth 啦，同埋 Aaron 一齊去坐低去傾嘅。咁一開始呢個 version 唔係第一個 version 嚟嘅，即係有再之前有一個 version 係改咗少少字，係關於多少少有啲情塔塔咁樣，愛情係愛情嘅嘢。咁我哋嗰陣時候就覺得，長大咗未必係真係要去參與愛情呢樣嘢，即係可以係自己獨立。自己有自信嘅一個感覺，同埋愛咗自己先。係啊，愛咗自己先。咁所以一開始呢個 version 係未出現嘅，咁但係改咗少少呢，而家就變翻好似獨立，我係我，跟住大家即係嚟欣賞新嘅我嗰個感覺咯。愛情係下一步先講啦。總之而家認識咗呢一個 new me 先。係。咁我想問下，你真係頭先聽呢？我真係坐低喺度同佢傾啊成啊。其實以前係咪冇呢一樣嘢㗎？以前比較少，即係可能係寫完，跟住我去俾少少意見改一改，就冇真係坐低去好似開一個會咁樣。咁嗰個會係點樣嘅？大家真係家常便飯啦，定係真係逐隻字論點樣高爭我踏前一？其實都幾大壓力㗎，係真好似咁樣，真啊3幾個人。咁你係會點樣㗎？你係話喂呢度好似麻麻地喎，定係可以再高音啲喎呢位？我唔想講感情喎，咁係點？其實我哋係。坐低啦，跟住我哋都自己都沉思緊，每個人都沉思，跟住就喺度諗，究竟邊隻字我哋覺得即係邊幾隻字需要改咧？邊一句可以點樣好啲咧？跟住大家就拋唔同嘅 ideas 出嚟咯。哇，係咁仔細，成個會即係淨係呢一個會咁要開幾耐？咁又唔係真係好耐嘅，我諗15分鐘到啦，唔係即係大家諗嘅咁認真。唔係或者係咧嗰15分鐘咧，其實傾埋其他嘢嘅。我個 MV 點咧？我要着咩衫咧？其實都有講過，係個 MV 就大家都會講兩句拋啲 idea 出嚟。係啊，其實呢個 MV 都算你係由頭跳到落尾嘅喎，係咪姚焯菲都準備定做一個跳唱歌手咧？其實都係我都未知道自己係咪，但我都好想嘗試，因為跳唱我諗我哋之前做訪問都應該都有講過，我想做即係嘗試跳唱呢樣嘢啦。咁我發覺係好辛苦㗎，係真係好辛苦。記舞係我覺得最辛苦嘅一部分。係啊，咁所以我都用咗好多時間去練呢隻舞咯。但係你想啊嘛，想做啊嘛。係啊，既然而家有9個月全職嘅時間，係啊，就試咯。就試咗。咁係我覺得成個經歷係
好好玩，但係真係要花好多時間咯。原來一個跳唱歌手，同你 expectation 啲咩唔同先 expectation 有咩唔同？我諗係當你熟悉咗首歌點樣唱，同埋隻舞點樣跳呢，你反而嗰個感覺會翻嚟。即係可能有時啲人會覺得你又要記舞又要記歌詞，要記個 melody，即係好多嘢記嘅時候，你會唔會即係 distract 咗冇喺嗰個狀態入邊？反而調翻轉，我覺得當你所有嘢都記熟嘅時候呢，你會好有自信去表達。好似就係渾然天成啦，啲嘢其實已經變成一體啊。係啊，就唔係分開地。喂，你記住 step 咧就唔記得唱歌。係啊，但係因為佢哋係互相升噶嘛。冇錯。咁你用咗幾多時間呢？跳舞排舞我諗都有10個鐘以上，但係當然係分好多日啦。但係我都好想喺度多謝排舞老師 Ocean， 因為佢都用咗好多時間去排呢隻舞，同埋陪我練咯。因為本身我好耐冇跳舞啊嘛，咁所以喺個排舞室嗰度都花咗好多時間。大家睇到成果啦，就可以睇 MV 啦。MV 除咗跳舞之外呢，你都有唔同嘅造型喎。你一個造型呢，就着好多套衫㗎喎。係啊，嗰個係有7層。7層啊，係啊，就係我過去每一個 single cover 都印咗喺上面，咁就有一幕咧係一件一件咁樣除，咁就係代表蛻變咁樣，成為新嘅我。之前嘅嘢擺低先咁樣，定點樣咧？係類似係將之前嘅我即係去剝掉，令大家即係睇到一個新嘅姚焯菲咁樣，咁但係都係我嚟嘅。即係我都會着翻嘅，之後女孩子好小心嘅呢啲嘢，唔好以為我一路除剝晒，你唔好以為我行性感啊，我會着翻嘅，着翻，幾好笑啊呢個。咁有冇諗過行性感咧？呢個之後先啦，再大個啲先，再諗啦。有朋友已經即刻問，咁你咁樣蛻變啊，或者有新嘅自己啦，會唔會有自己作曲嘅作品呢？好似有人知道啲嘢喎。之前你同 Tony 嗰次都算係嘗試作曲噶啦。之前同 Tony 都嘗試係啊，之前都有試過，但係嗰首就冇擺到出嚟嘅，係啦。咁但係今次呢首即係再嚟緊有一首呢，大家可以期待，因為未真正去錄嘅，但係有一個 demo 喺度，我都好期待，都係有自己擺小心思落去。喂，咁其實呢9個月你應該都編排好晒，係咪已經有一個 schedule 啊？我應該呢9個月就會做5首歌，跟住就嚟緊我走咗去讀大學嘅時候就準備派啦。咁係啊，其實都有一個大概咧，又唔係真係排得好實，我哋都係見步行步，即係睇下目前有咩做先。因為其實都好忙啊，你仲要一排舞台劇，其實就 lock 晒你所有時間。係啊，舞台劇呢個係佔得最多時間咯。我覺得但係自己作嘅咧，都喺個 bucket list 度嘅，都會有嘅。好期待呢個真係。咁我哋暫時聽住呢一首先啦，聽完歌轉頭翻嚟咧就解答大家嘅問題，同埋睇下喺呢9個月入邊咧，仲有啲咩可以公開俾大家聽。高踭我踏前1寸，手一翹面龐柔順，直髮短，單一眼地球翻轉，新姿態集來巡視10個圈。Oh my god， 太過閃，燈光生細啲。Oh my god， 太過尖，緩緩別的測驗。誰人前我跳舞不轉圈，隨人來人往令神嫌太短，無謂太早靜迷和依戀。I'll be your new fantasy， 無需講半隻字，和聲扭轉是I'll be your new fantasy， 瞳孔專注現時，逃不出我對視，講你知。Na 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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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a， 心動後兜風嗎？難道你嘅新車刮花？Na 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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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a， 心動後一起嗎？哦，來收起那句話。調個酒好嗎？注滿香檳到泳池浸多3個字。調個整知嗎？過失錯失缺失沒意思，身體向右移讓路吧。
前我跳舞不轉圈，隨人來人往談情還要算，無謂太早情迷和依戀。I'll be your new fantasy， 無需講半隻字，和聲扭轉是I'll be your new fantasy， 瞳孔轉轉時，逃不出我對視，講你知。寂寞寂寞夠未？寂寞夠就請 update。Now come on girl, gear up in faith, and I'ma be myself today. I'll be your new fantasy， 無需講半隻字，和聲扭轉是I'll be your new fantasy， 瞳孔轉轉時，逃不出我對視，講你知。心動後兜風嗎？難道你嘅身車腳快？心動後一起嗎？你收起那句話。有朋友話歐美歌風即係曲風啦，走向國際。啱啱聽過咧就係呢一首啦，叫做 New Fantasy 嘅，作曲方面有 C Truffle 啦。Korea 同埋陳巧威，填詞嘅係甄敏妍，編曲方面有 C Truffle， 監製就係陳巧威啦。轉頭翻嚟咧就要答一答喺 IG Live 睇緊朋友即係小飛象嘅一啲問題，好唔好？你準備好噶啦嘛？好，轉頭見。叱咤樂壇上 tell 姚焯菲，熱鬧樂壇。繼續喺 IG Live 度咧，可以睇到呢一個訪問嘅，我哋就有 Chantel 啦。上半小時就講咗音樂製作，同埋佢呢9個月係全職做歌手嘅，咁所以咧參與度又高咗好多啦。我哋都聽到佢咧可以投入喺入邊多好多，包括埋跳舞，咁亦都展現咗喺個 MV 入邊嘅。既然係自己即係全跳晒啦，亦都好投入啦，排舞排咗10個鐘啦，咁拍 MV 順唔順利咧？其實拍 MV 都好順利，因為有一啲場景都係室外啦。咁嗰一日咧又即係唔係落雨嗰啲，咁我覺得呢個已經係好好噶啦，即係我驚係要落雨嘅時候。咁就 play 埋係啦，好天㗎嘛係啊，起碼好啲，但係曬唔曬？又唔會好晒。咁就太好啦。係啊，都好好。咁喺室內嘅場景都比較多啦。咁又即係排舞，雖然係即係好辛苦，即係跳舞要好辛苦，但係好彩又有冷氣，同埋都即係同 dancers 都夾咗一段時間，咁所以個默契都喺度。咁因為 MV 都差唔多大半都係要跳舞，咁所以我覺得個效果出嚟都係自己滿意咯。即係冇花費，冇浪費到之前自己咁辛苦嘅努力去排舞。係啊。咁既然係咁，之後嗰幾首歌都跳噶咯，好唔好啊？可以，好啊，好，家姐講嘅，佢有咩有信心啊？唔係跳舞除咗練習之外，都仲係要可能做 gym 去鍛鍊自己嘅成個身體上去協調噶嘛。係啊，但係同埋你花幾多時間去做呢樣嘢先？哇，我諗其實都差唔多1個月到，又唔係真係好耐嘅，但係都有一路做下運動啊，同埋一路即係飲食又要注意啊。嗰陣時佢講過咧，喺紐西蘭讀書咧，因為啲嘢食又好大份啊，又成日都係食嗰啲好多澱粉質嘅嘢啊咁樣。咁我佢翻到嚟香港，其實比較適合你。係。咁唔好走啦，不如喺度讀大學。因為咧都係好多小飛象問嘅，咁點啊？你決定咗讀邊間大學未啊？同埋你有冇個人演唱會啊？即係好擔心你9個月之後又走又好遠咋，或者好耐先再翻嚟啊咁樣。你而家使唔使派啲定心丸俾佢哋先咧？我一定會即係同你哋見面，同埋會喺度做嘢嘅。咁但係至於去邊度讀大學咧，咁我都仲有幾個 option，咁再同大家講。OK，咁啊呢遲啲公佈啦，開始答問題咯，我哋。佢哋咧比較多係問你有冇 solo concert 喎。係喺大學之前會唔會有個人演唱會？呢個咧要睇公司安排啦，因為我係有問過嘅，咁但係都真係要睇佢哋安唔安排到啦，同埋時間啦。如果時間上好似好問，好問咯。因為你而家日日係咪日日拍劇㗎？你而家愛回家啊嘛，係咪？唔需要日日，但係都有即係大部分時間都要咯。但係跟住你就舞台劇，舞台劇就 lock 住你啲時間。咁點樣做呢個 solo con 咧？其實係啦，其實開始已經舞台劇即係排，開始要排啦。
係但公演係幾時有冇台劇？ 6月中咦，咁好似仲有啲時間喎。嗱，6月中之後少少，係啦，好少9月之啫喎前，真係少到好少，即可能係例如得一個禮拜啫8喎。月咁樣可能得，係咪？係嘅，係嘅，就睇下公司 O 唔 OK 啦。你都想開嘅，同埋嚟緊，即係睇下下首歌會唔會出到，呢個都係啦。咦？你意思係現在4月啫喎，其實都仲有時間空間俾你出歌嘅喎。係啊，仲有，但係要編排，未錄係啊嘅，未錄，因為呢個未錄。監製而家好似唔喺香港，係都係陳夏威。唔係陳夏威，但係快歌嚟嘅下次輕快。使唔使跳舞啊？如果家姐你想我跳舞，可以。哇！冇咁講，冇咁咪大講。家想聽。係啦，既然你又咁中意跳，係咪？好，我睇下安唔安排到。但係呢個監製係之前合作過㗎。我可能估到，係你估？蘇到知。唔係哎呀，跳舞喎，阿杜都可以做到啲輕快嘅歌嘅，都可以。但阿杜又唔喺香港啊嘛，做緊 tour 好啦。遲啲再公布呢個。好啊，遲啲再講。咁嗰首係咪你自己寫㗎？有份寫。有份寫我嘅。就係下一首係啦。啊咁你都想其實9月前可以推出嘅。係同埋如果計時間都要啦，因為歌手們仲要你而家全職喎，你嗰陣時半職嘅時候，你都1年3首歌喎，係依家更加冇藉口啦。係啦，咁所以希望啦，咁咪希望亦都答到大家啦。Live 方面咧，其實佢都想嘅，不過要等公司安排。嗱，雖然咧頭先我哋講跳舞講到好開心咁啦，亦都有朋友問你幾時出慢歌。唔係可能因為佢已經深入咗嗰個腦啊，即係上聽就係唱啲好抒情嘅慢歌。啊，幾時出慢歌？其實我覺得，其實因為我而家嘅鋪排咧，就係有時慢，有時快歌咁樣。咁我希望往後都可以出翻少少慢歌，即係抒情歌啊，或者自己有份去創作嘅一啲抒情歌。因為我而家多數寫嘅可能都係比較輕快啲。OK，或者夾住啦。係咯如果夾住咯收到呢啲 demo 又係好 touch 到你嘅，咁就係我就 why not？但係而家我哋聽到暫時呢個女嘅取向咧，係佢想向快啊、跳舞啊、upbeat 啲嘅方向進發嘅。係嘅。好，咁啊遇到好歌就得啦。跟住仲有啲問題係，就係嚟緊呢首歌《New Fantasy》幾時會首唱到 live 咧？哦，呢個係一個好問題喎。咁我諗應該好快會有啲公開活動可以唱噶喎。咁睇下係咯，有咩機會可以唱到俾大家聽？因為呢首歌真係商場嘅 live 啊，或者即係大 show 嘅 live 都未試過去唱。我自己都未真係完整嘅一首歌去練跳同埋唱，都有啲緊張。咁要練下咯，真係。唔係有時咧，你未有 show，你未知道幾時出咧，你就唔排住噶啦嘛。喂但係有機會係可能聽日就有個 show 咁點算咧？你可以掹一個 artist 後日就有啦咁臨時係要練定呢個要嘅練定。我排舞嘅時候有試過，即係一路哼住咁樣嘅，啊但係嗰啲應該唔算唔計噶啦。係咯，我覺得都要真係真正去練咯。但係你出 show 嘅時候，會預計每次可能都要 mark 定幾多個 dancers 咧？其實要啊，係要啊啊，係啊，咁大規模喎呢個夾跳咯，即係冇理由佢一個人企喺個台上面跳係啊，啊咁。就尷尬咯。 OK 同埋你喺錄音室錄嗰首歌，有機會你都係一 part 一 part 一段 verse 咁錄啊嘛，即係你都係慢慢唱嘅啦。要配合埋唱加跳咧，其實係兩樣嘢嚟嘅喎。係啊，咁但係我又好中意一路唱嘅時候，幻想自己係一個即係嗰個歌手，即係可能某一個呢首歌就幻想佢係我自己係 Dua Lipa 咁樣，咁嗰個感覺喺度咧，就反而係唱得會好啲咯，我覺得。係再之後可能幻想我係 Lady Gaga 咁跳到啦。好，跟住仲有嘅問題係，你會唔會去旅行放鬆下，唔好咁忙？我諗佢哋即係錫住你啊。頭先聽到你，哇，你個 schedule 咁 busy。係啊，其實我都想去下旅行，但係前排都去咗，咁所以係咯，睇下有冇機會即係再係咯放鬆下，同埋陪下屋企人咯，因為都少可以約到屋企人出嚟食下飯啊，傾下偈。同埋你之前去咗讀書啊，咁耐冇見咧。係啊，佢哋都好想見我，我都好想見佢哋。一齊去旅行咯。可以啊， Family 快 trip 閃快閃 yes 快閃。亦都有朋友問咧，你拍好回家好唔好玩喎？其實之前咧就會覺得自己唔叻拍劇咧，會覺得係好緊張。好緊張，係好緊張。一唔係唔好玩，但係會覺得即係硬係覺得好似做緊戲唔係自己強項咁樣。咁但係而家會
放鬆翻好多，同埋會自然咯，即係覺得自己都可以講得上係一個演員咯，有啲信心啦。係有啲信心。之前就真係會覺得我係咩都唔識咁樣入去成個薯仔咁樣，但係而家就 OK，即係會放鬆啲同埋自然啲咯。咁亦都幫到你嚟緊嘅舞台劇喎，因為都要演噶嘛。其實我覺得都幫到，即係一路拍劇嘅時候都會諗啊，如果我係要而家即場演俾現場觀眾會點咧？即係要開始要諗定同埋有定心理準備，喺個台上面即係唔可以甩對白，要一剔過咁樣會係咩情況？咁你會唔會唱埋㗎喺嗰個舞台劇度？會啊，有 musical 係 musical 會唱啦，應該都會跳埋，同埋加演，你睇我哋兩個都哇，都好多嘢要去處理，係啊，忙係有原因嘅。忙有原因，係啊。咁公開咗未㗎？譬如個古仔係講乜嘢啊？未公開嘅，暫時未公開嘅，但係對手係邊個啊？嗰啲未公開，都未公開，但係嚟緊會公開，係啊，係大家要拭目以待。咁可唔可以透露你即將要演嗰個舞台嘅角色係好係姚焯菲真實嘅自己啊？定係都原來個性格有啲偏差嘅？性格有啲偏差嘅，但係年齡係我覺得差唔多，真實年齡嚟嘅係真實18歲嚟嘅差唔多係。 OK，唔講住啦。係啊，等遲啲公佈啦。係啊等遲啲公佈啦。另外仲見到啊，有人話黑膠賣得咁好，會唔會出大碟？其實我好想出一隻大碟，同嗯，埋好想自己去設計一個封面專輯，我設計一個專輯係啊，啊。同埋即係有自己嘅 input 啦，即係嗰個封面係點樣啦，嗰個碟嘅內容係咩，個 concept 係咩，即係呢啲我好想去參與。哦，即係佢唔係就咁出一隻，可能係收錄翻之前派過嘅台嘅歌，佢直情係一隻 new album， New 係 concept album 咁樣去做啊。係啊，好想好有去諗法咯喎！而家自己呢個有一個咁嘅係啦，一個機會可以去做。但係因為我今次咧9個月咧，都時間有好多嘢限。一半啦。定係而家諗定先咯，因為跟住你又要去讀書噶啦嘛，咁就可以公司同事又幫你去 execute，你就主要係負責 idea。係啊，同埋我都有無時無刻又諗下，即係自己想做啲乜嘢啊，想唱啲咩類型嘅曲風啊，個碟係點樣啊，即係自己都會諗咯。好多嘢想做，你 feel 到佢一離開咗校園咧，原來佢好多嘢做係啊。係啊，之前其實都有嘅，但係會覺得我要讀書先，即係呢啲嘢遲啲先諗。喂，有冇一個諗法咧？既然咁中意咧，就我停一年咯，即係嗰啲 gap year 啊，或者係而家你中學畢業啊嘛，我停一年先再入大學，咁又得唔得咧？有冇或者曾經有冇喺腦海入邊出現過呢個 option 啊？其實有嘅，但係我又覺得即係讀書要趁我呢個年紀去做，如果唔係咧，就好似同我身邊嘅同學可能唔同年紀。其實而家已經有少少係出入㗎啦，因為我同我啲朋友，有啲朋友喺北半球度返學咧，佢哋其實已經上緊大學，差唔多 year 2添啦，我仲未 year 1咁樣，即係已經有少少距離，我就唔想再增加個距離。但係係咯，我覺得讀咗書先咯。OK，咁嚟緊大學選科，當然你就有好多 option 啦，未知喺邊度讀啦，或者未必揀咩科啦。但係你有冇方向性地啊？我想讀一啲關於音樂嘅嘢，或者關於製作嘅嘢，關於我呢一行嘅嘢，定係唔係啊？讀書還讀書，你知我哋都有歌手係讀牙醫噶嘛？係咁你係完全唔關事。係啦，你係屬於關事嗰個定係唔關事嗰邊咧？我諗我係比較關事嘅，我係想讀商科，比較商科嘅，比較商科有關事咩？都係因為呢個都係係一個 marketing 噶嘛 marketing ，A and R 都可以係 marketing 嚟。但係係關於音樂嘅可能。哦，都有，其實我都有諗過讀音樂嘅，嗯即係音樂加商科咁樣，即係又合埋。唔係外國係好多呢啲嘅。係點樣 market 嗰個即係總言之，你入呢個 music industry 入邊都有好多個工種噶嘛。係哦，咁佢第日讀埋咧，佢去 market 自己啦。係係啦，自己做翻自己 A and R 啦。好開心啊！好，仲有啲咩咧？另外仲見到有朋友問啊，就係琴晚許願嘅演出真係睇得出 Chantelle 成長咗好多，好正。其實依家暫時拍戲或者係演戲對你嚟講個滿足感係啲咩先？我諗係睇翻自己係真係可以投入到個角色，同埋你見到嘅時候，你唔會睇住自己去演咯，即係其實你係見到第二個人，
嘅時候，呢個就係嗰個滿足感咯。同埋你會覺得即係帶俾觀眾嘅一種娛樂啊，同埋有時睇翻自己講嘅對白，你會覺得真係好笑嘅時候，你就成功咗咯。即係會覺得啊，原來真係會搞笑嘅自己演戲。咁你自己都會 review 噶嗬，即係你自己都會譬如拍完啲咩啊，出咗咩歌啊，你都會坐定定喺度睇翻。會即係要嗰啲叫咩？要檢討下，即係自己可能做得唔夠好嘅地方啊，或者有啲做得幾好要 keep 翻嘅，咁我都會睇翻。明白。哇，今日都好似一次過答咗大家好多問題。係喎有啲當然未公開得啦，就留意住啦。總之咧喺9月之前咧，佢都仲喺香港嘅。係係啦，睇下有冇機會再上過嚟咯。係喎，睇下你下一首歌講唔講得切喎？要等個監製翻嚟香港先至可以錄音係啦。但係萬事俱備㗎啦，啲詞都寫晒㗎啦，都寫晒，差唔多寫晒，係啊。都係關於成長。唔係唔誒係關於成長，咦，好多嘢估啊！關於愛情。都唔係，係喂，咁你真係好難喎，又唔係成長，又唔係愛情，仲有啲咩好寫咧？可能關於宗教。哇！幾開心嘅，但係呢首歌幾開心。咁下次再上嚟啦，好冇？好啊多謝晒 Chantel。 ，Thank you。叱咤樂壇，Chantel 姚焯菲，熱鬧樂壇。